當如來藏隨住雜染嘅因緣就顯發出六凡。頭先就依據住淨嘅因緣而顯四聖，而家就係依染嘅因緣而顯六凡眾生，乃至我哋而家嘅器世界。所以眾生只不過係咩啊？所以眾生只不過係我哋而家所講嘅地獄去到天人六類嘅有情。呢個係如來藏隨貪瞋痴慢疑見等等嘅污染因緣，而令到佢彰顯出嚟嘅隨緣顯現，本質冇迷過，色大迷昧，但係佢嘅本質冇迷過。OK， 本體亦都冇失去過。當我哋有個凡夫身、凡夫嘅身體，係咪冇咗佛嘅身體？唔係，因為當體六大就係。咁既然當體六大就係嘅時候，咁我哋嘅色有冇迷昧過啊？冇迷昧過，所以冇頭先所講嘅轉識成智，得唔得？所以當我哋係凡夫都好啦，其體微失，佛性顯現。至於山河大地嘅器世界、宮殿樓閣，全部都係如來藏嘅功德所顯現。咩功德？地水火風空五大功德所顯現，一模一樣，只係隨緣而顯現，得唔得？無論你所身處嘅地方係貧瘠又好、富庶又好，都只係如來藏隨緣而顯現。隨咩緣而顯現啊？隨住貪瞋痴慢疑邪見嘅緣而顯現。